好咯喎，你哋踩個場係嘛？點啊？我哋踩我哋場係嘛？終於嚟到呢一個紅館啊！哇！Long time no see，Long time no see。啊，真係你哋嗰啲聲真係冇乜點變，同細個一模一樣喎。草蜢都係咁多年冇變，都係一樣咁 fit。俾啲掌聲佢哋。行唔行到喎？你哋兩個？來冇你紅袍，我特登為你呢個蘇兒加重磅。嗱，趁你哋兩個嚟咗，唔好話一場兄弟啊，冇嘢送俾你啊，俾啲禮物你。你嘅禮物喺邊度？嗱，因為咧我知道咧林海峰咧佢成日跑步嘅，仲好似玩埋三鐵添。林海峰冇嚟喎，呢個係軟硬嘅。係軟硬係嗰個啦，嗰個嘢啦，嗰隻嘢啊。咁啊佢係好似想玩三項鐵人嗰啲啊，游水啊、鏟車咪送一條靚嘅泳褲俾你啊！大咗啲喎，我會交俾後台，俾嗰個咩林海峰㗎啦。啊，另外咧呢個咧，你都要游嘅呢個，如果唔係你追唔到佢啊！喂，你又肥啲，嗱，我知你條腰粗啲啊，送呢個俾你。哇！犀利喎呢個馬煙通啊！呢個馬煙通嚟啊！馬煙通，咦？佢一陣間點彈吉他啊？你哋又彈到吉他㗎咩咁樣？哇，勁喎 ！Thank you。好啦，阿志點啊？啊，問翻阿國先。係挖過嚟嘅咩哥？係啊，國唔係喎，佢係遠啲先咩？喂，芒果超人，有呢度有芒果汁嘅，做咩啊？喂，聽講好似我哋上次唔係輸咁多嘅喎。上一次有幾多個回合啊？國12個回合，有冇人睇過？有晒證據啊，有證人。最後邊個贏咗？贏啊！呢啲嘢我啫嘛，我係讓你添啫。咁都係有分別啦，即係我哋係冠軍，你係亞軍。好啦，好，阿仙奴點啊？點啊？冇講咁多，幾多回合？快啲嚟！我哋呢個回合到底點樣決戰？鬥幾多回合？一個回合，一個回合，定勝天係咪？好。嚟啊！咁啊，邊個先猜？嚟啊！踩！我阿志同阿峰啦，阿峰唔喺度啦，硬都知呢個。係啊，同芒果超人啊！係八打邊收。你哋先啦。我哋先。OK，好，我哋挑戰草蜢嘅一首歌，歌名叫做《3分鐘放縱》。OK，嚟啦。OK， 學下蔡一傑咁樣先。俾啲掌聲佢啊！仲坐喺度做乜嘢啊？佢一齊跳舞啦，好唔好？Two, three, break！ Gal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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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appy， 全部落力散，要是 fancy fancy fancy， 往我度 fancy fancy， 無在你哋我哋沒事，你哋名字叫做 fancy，A B C D E F G， 來吧，草蜢三隻嘢，草蜢三隻嘢數智慧 baby， 來吧，草蜢三隻嘢，來吧，呢三隻嘢比起賽一分嘢，一起心花舞。Two, three, break！ OK，到你哋。好嘢！我以為你有幾咁威喎，咪就係咯，跳呢